今日嘅題目叫狼來了。咁其實我就好反對將梁振英比喻做狼㗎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咧係好侮辱咗狼呢種動物，同埋咧對狼係好唔公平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如果講大話咧，我阿媽想教我唔好講大話，佢就唔會同我講狼來了呢啲咁嘅故事嘅。佢會同我講，如果我發現你講大話，我係會用針線連住你個嘴嘅。咁所以咧，由於太過驚嚇咧，我就會通常會更加花好多心機，要將我啲大話咧冚得密啲，等我阿媽唔好發現。咁所以喺講大話呢方面，其實我估我係叻過梁振英好多，因為我阿媽係冇乜點發現我講大話。平時咧細個嘅時候，我就唔係成日講大話嘅，不過我就係成日經常都好大懵。我翻學咧乜嘢都唔記得帶嘅，譬如我上體育堂我唔會記得帶運動鞋啦，美術堂我唔記得帶膠水啦，兼且我係經常欠交功課。咁老師問親我點解你欠交功課啊？我成日就會答話，其實我有做㗎，不過我唔記得帶嘅啫。有一次咧，有一個老師，數學老師，佢好嬲，佢鬧我，佢話你次次都話唔記得帶，你根本就係冇做。跟住佢拉咗我落去個校務處嗰度，打電話叫我阿媽，要我阿媽喺屋企度抄我本功課簿出嚟，即時送去學校喎。咁我阿媽聽到個電話就梗係急急腳就抄出嚟啦，咁趕嚟。咁數學老師喺阿媽同埋我面前打開嗰本數學簿咧，其實我裏邊每一題數我都計晒嘅。咁老師就知道其實咧我真係大懵唔記得帶嘅啫。好啦，咁就呢件事我老豆知道咗咧，我阿爸好嬲，佢決定要諗一個方法嚟改變我、改造我。咁我係深水埗街坊啦，我爸爸就喺深水埗開車房，佢車房隔離咧就係一個做膠片招牌嘅鋪頭嚟嘅。咁佢就喺嗰度訂做咗一個招牌，咁個招牌咧就係咁長嘅，紅色底白色字，係好似人哋嗰啲亞加力膠咧，即係人哋搭小巴咧寫住青山道5蚊嗰啲膠片咁樣嘅一個膠片，成個神主牌咁樣。佢喺上面刻咗邊幾隻字咧？佢就刻咗記得帶齊功課咁樣呢幾個白色字。佢就將佢咧掛咗喺我哋屋企嗰度大門嗰個門柄側邊。佢個用意就係咧，我每一日翻學開門咧，我都要望一望，諗下有冇嘢唔記得帶，翻轉頭就執翻啲功課落書包嗰度。咁但係咧，自從呢個神主牌掛出嚟之後咧，我屋企人，我爸阿媽細妹全家一同我出街，一想開門咧，佢哋就忍唔住，咁樣就成家咧喺度忍笑喎。所以我試過好多次咧，我就係揼住地咁樣走翻轉頭話，我唔去街啦，你哋笑飽佢啦。咁然後我就會匿埋屋企度喊過幾次。咁掛耐咗呢個牌之後咧，大家好似久而久之就習以為常啦。咁所以咧，就屋企人出門口就再冇偷笑啦，我又唔會再揼地啦。而我亦都開始繼續唔記得帶功課啦，咁啊繼續欠交咯喎。上到高中咧，我阿媽見個牌都冇乜用噶啦，咁放棄啦，咁所以放棄埋我啦。咁就屋企大裝修嘅時候，佢將個牌抌走咗。咁反而佢抌咗呢個牌之後咧，我時不時諗翻起咧，有少少掛住個牌。咁我而家大個咗咧，我試過諗過幾次咧，我想重新訂做過一個。但係我而家大個冇功課交啊嘛，咁我刻咩字上去好咧？咁我有諗過刻遊行前記得帶防毒面罩咁樣，咁啊等我咧去遊行唔會俾胡椒噴霧噴親啦。但係呢個諗法咧都係諗下又不了了之咗。咁6年前咧，我仲係教緊書嘅時候咧，我有個習慣嘅，我係會調翻轉寫周記俾我啲學生睇嘅。咁有一次我就將呢個咁經典嘅神主牌古仔咧，就寫成咗一篇周記，叫做《欠交功課的日子》，就周老師嘅周記。咁我就派俾我啲小朋友。咁我啲小朋友咧係讀1年級嘅，即係6、7歲啦。咁佢唔識睇晒我所有寫嗰啲字，所以每一次我通常咧就係影印咗派咗俾佢哋每人一份。咁我就會將個古仔由頭到尾讀一次俾佢哋聽，等佢哋翻屋企再慢慢重溫咁樣。咁當我將呢個欠交功課日子一路讀咧，其實個古仔我咁樣編埋嘅，我就話從前咧就有個小女孩，佢就成日唔記得帶功課，跟住佢老豆整個神主牌咁，諸如此類啦，係咪？一路講到最後咧，我先至揭曉咧就係個主角其實就係我啊，係周老師嚟嘅。咁我講到呢度咧，我就見到我嗰啲小朋友咧，同你哋差唔多啦，就係坐晒喺我面前度，碌到隻眼好大喎，好似即係好驚嚇咁啦。咁於是我趁機就講啊，其實周老師咧都係一個人嚟嘅，咁老師都會細個欠交功課噶嘛，就好似你哋咁樣，我細個上堂都會賴尿㗎。嗱，
我阿媽咧就會勸我啦。其實咧做錯事唔緊要㗎，最緊你要就以後咧就唔好再賴尿咪得咯，唔需要喊㗎咁。咁其中一個小女孩咧，佢就將對眼碌得更加大，連個口都擘大埋，係驚嚇咁樣同我講：嚇，乜原來你都係我阿媽生㗎？呢個古仔咧，我係所以特登想講翻俾我呢班學生聽，因為今年咧佢哋6年級啊，佢哋呢一個月咧就係行畢業禮，不過我去唔到，咁所以咧我打算咧將呢個古仔咧再 send 翻一次俾佢哋睇，我嚟紀念我哋一齊嘅呢啲咁經典嘅回憶啦。咁另外呢個古仔咧，亦都係講俾梁振英聽嘅，所以我其實都中意僭建嘅，我支持僭建，所以我同阿昌一樣咯。我覺得唔緊要㗎，個個人都講過大話，我哋唔明㗎。但係既然作為一個特首都俾人全部揭穿晒啦，咁你就唔該企定定認咗佢，就唔好話啲僭建唔關你事啦。好啦，呢個古仔講完係咪6分23秒啊？